好啦，各位同學，你哋好，歡迎收睇今日嘅中文班。嗱，今日咧，我哋咧又有一個故事同你哋分享。可能你哋咧都曾經試過做呢一樣嘢嘅，就係去 camp。不過咧就唔係真係住喺個 tent 裏邊嗰啲 camp，而係去一個咧就係宿營嘅一個村。唔知有冇試過啦？好啦，嗱，喺講呢樣嘢之前咧，多智 Sir 咧就要講下我哋呢一個班裏邊我哋嘅 Chinese lesson、Chinese class 裏邊有啲咩 rules。咁得兩個嘅啫。第一就係唔好亂咁打字。嗱，打字嗰個comment section 咧，留言嗰度咧就淨係俾你哋 ask question 問問題或者答問題。唔係俾你哋傾偈嘅喎。咁所以咧，你哋要 control 你哋個手，唔好亂咁打字。尤其是咧就係打一啲同我呢個班裏邊都冇乜關係嘅一啲留言咧，就唔好打出嚟啦。明唔明白？好啦，咁仲有另外一個 rule 啦，就係嗰啲 emoji，OK，emoji 嗰啲 like心心嗰啲咧就唔好亂撳，都係俾你答問題用嘅，知唔知道？咁得呢兩個 rules 嘅啫。好啦，咁仲有就係佐治 Sir 會獎勵你哋嘅。有啲咩獎勵咧？嗱，三樣嘢。第一，如果你係有跟我讀出聲嗰一篇故事，讀出聲，跟住咧屋企嘅家長，即係你嘅爸爸或者媽媽啦，聽到你讀出聲咁叻咯，咁記得叫佢話俾我聽啦，因為我會俾一個嗰啲叫做乜嘢徽章，即係 medal 俾一個徽章你，一個 emoji。咁然之後咧，你嘅exercise 有做 ，OK，exercise 有做，我又會俾一個徽章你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係叻嘅話，工作紙 exercise 有做到啦，又有跟我讀出聲嘅話咧，咁你每一個星期 every week 你就可以攞到2個嘅徽章啦。咁攞嚟做咩㗎？咁就係話你哋如果一共儲到10個徽章咧，咁佐治 Sir 就會送一份禮物俾你。OK，到時咧你要向我講翻嘅。阿 Sir 我攞到10個徽章啦，咁我就會 send 去你屋企，寄去你屋企，知唔知道？咁所以咧，各位同學努力啦，你哋做自己要做嘅嘢，盡咗自己責任咧，我就會獎勵你噶啦噃。好啦，咁大家準備好未？我哋一齊讀出呢一個故事嘅內容啦。嗱，大家咧見到我哋今次呢個嘅 paper 咧有英文喎，係啦，佐治 Sir 咧就做咗個 translation 咁都係喺呢一個嘅internet 嗰度做咗一個 translation， 即係咩啊？即係翻譯，將呢啲中文咧就翻譯成為英文。一陣間咧，我哋逐句，每一句睇下係點樣翻譯成為英文。英文同中文有啲乜嘢嘅不同 ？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睇下呢一個 topic 叫做愉快的週末。愉快的週末。嗱，我哋學中文咧就比較特別啲㗎，因為我哋有 speaking language， 亦都有咧就係 writing language， 即係書面語同口語，係嘛？嗱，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呢啲書面語其實係咩意思咯？我要解釋俾你聽㗎。愉快即係心情好，即係開心，明唔明白？愉快的即係愉快嘅啦。咁週末係咩嚟㗎？聽住啦，週末即係 weekend 就係週末啦，即係星期六日咯。嗱，我哋而家咧連埋星期日 Sunday 咧都會叫做其中一日嘅 weekend 嘅，所以 Saturday 同 Sunday 就係 weekend 啦，知唔知道？好啦，咁嗱，第二樣嘢啦噃，睇下嗰幅圖畫先，見到有個小朋友喺度做咩？爬牆係嘛？嗱，佢呢啲唔係就咁普通爬牆喎，大家唔好喺屋企試喎，千祈唔好啊嚇！嗱，你見到佢有個安全扣扣住條繩嘅，所以就算跌落嚟咧，佢都唔會跌落地下，因為嗰條繩吊住嘅。OK， 佢呢啲運動咧係專門嘅攀石
唔係就咁爬牆啊，千祈唔好喺屋企嗰度試啊嚇，知唔知道？係要有安全措施，戴頭盔啊，要有安全帶先至得㗎。唔好喺屋企咧就揾埲牆咧就喺度爬啦。好啦，咁即係話佢有做呢一個咁嘅運動啦。我哋睇下咧，而家寫咗啲 paragraphs number 出嚟先啦，寫段號啊。好啦，第一段、第二段，呢度第三段。好啦，呢度咧就第四段，咁一共有4段嘅噃。OK， 咁啊，我再 double check 下有冇寫錯啦，冇寫錯，咁我哋可以開始大聲讀出嚟啦，得唔得？好啦，咁有啲字你識嘅話咧，認得嘅話咧，你可以圈住佢啊，因為咧我哋都學過唔少字噶啦，識嘅字你就圈住佢。好啦，讀出聲啦 ，ready， 開始。上週末，我們一家人到鯉魚門度假村宿營。好啦，解釋一下先啦。嗱，上週末即係上個星期6日啦，我們一家人到鯉魚門度假村。鯉魚門度假村係咩嚟㗎？咩叫鯉魚門啊？一條魚啊？嗱，香港咧就有個地方叫做鯉魚門㗎，真係㗎，係一個地方名嚟嘅。所以喺嗰個地方有個度假村咧，就叫做鯉魚門度假村啦。好啦，咁後邊啦，咩叫做宿營啊？宿營咧，即係喺度 camping 住一晚 ，OK， 會喺嗰度住一晚嘅喎。哦，咁係咪即係好似住 hotel 咁啊？有啲唔同嘅。嗰個宿營咧，雖然唔係要住喺個 tent 裏邊啦，但係咧唔係 hotel， 而係一個度假村嚟嘅。嗱，我哋睇下英文係點講咯。嗱，Last weekend, our family went to 鯉魚門 Resort to camp。嗱，呢個 resort 就同 hotel 有啲唔同嘅，知唔知道啊？咁啊，仲有啦，嗱，鯉魚門咧，佢直接用英文嘅讀音嚟到去翻譯咗佢，因為佢係地方名，得唔得？嗱，所以佢就唔係講咩 fish 嘅 door 啦，係鯉魚門係一個地方名嚟嘅，度假村就係 resort，OK， 宿營就係 camping 啦。好啦，咁呢一句裏邊你有咩字係識噶？嗱，我同你咧間低出嚟啦。比較簡單嘅有個上字啦，我們啦，一家人啦，個到字你都應該識嘅，魚字啦，門字啦，呢啲字你係應該識嘅。好啦，咁啊度假村同埋宿營可能就比較難啲，如果你識嘅話，你都可以用 highlighter 將佢間低，明唔明白？嗱，佐治 Sir 話俾你聽。唔係淨係而家喺呢度間低啲詞語咁簡單喎，聽住啦。如果你同屋企人去咗香港人開嘅餐廳，或者去咗啲中國超級市場 ，OK， 我哋叫中超啊，你哋應該有去過，有冇去過啊？應該有啦，或者同屋企人去飲茶啦。嗱，而家係 UK。都有呢啲咁 Chinese restaurant 可以俾你飲茶噶嘛。嗱，識嘅字咧，即刻就要同你嘅爹哋媽咪講出嚟。我識呢個字，知唔知道？一去到見到酒樓啊、酒家，你識個酒字，你就我識呢個字。見到個中字，你識嘅，即刻話俾佢聽，知唔知道？唔係個個都識噶，所以你識呢啲中文字咧，好叻噶啦。得唔得？即刻話俾佢聽，咁啊等佢獎勵下你或者讚下你都好啊嘛。好啦，第二段咯，繼續讀咯。等我放係啦，咁樣啦。OK， 好啦，嗱，第二段跟我大聲讀出嚟啦。我們來到度假村，好啦，再嚟一下。我們來到
度假村後，負責人一邊帶我們在營舍外的小徑漫步，一邊講解營地的使用守則。停一停。好啦，我喺度又點一點先啦。嗱，解釋一下先。如果係我哋 speaking language 咧，我而家解釋一次俾你聽，就話我哋嚟到，即係我們來到啦，度假村。度假村嘅 speaking language 都一樣嘅啫。嚟到呢度之後，負責人即係邊個 in charge 或者叫做 manager 啦，可以話係一邊帶我們在營舍外小徑漫步，之後一路咧就帶住我哋喺營舍出邊嘅小徑漫步。咁啊，咩叫做營舍啊？嗱，營舍即係宿營嗰啲宿舍，啲人住嘅地方。OK， 喺佢外面咧嘅小徑，即係嗰啲路仔啊，好似我哋喺公園嘅時候咧，都會見到有啲小路噶嘛，俾人跑下步啊，行下咁噶嘛，係咪？嗰啲叫小徑。小徑，好啦，漫步即係慢慢咁散步咯。不過呢個慢咧，就唔係講緊我哋腳步行得好慢咁簡單，而係我哋心情係好輕鬆嘅，輕鬆地慢慢散步就係漫步啦。下邊嗰句，個一邊講解營地的使用守則。好啦，營地又係講緊宿舍嗰個地方，明唔明白？宿營嗰個地方就係營地啦。好啦，講解即係乜嘢啊 ？explain 咯，話俾你聽，解釋俾你聽，明唔明白？好啦，使用守則即係嗰個用嘅情況之下，你有啲咩 rules 啊？守則即係 rules。好啦，咁英文係咩咧？我哋一齊睇下啦噃。好啦，佢話 After we arrive at the resort, the person in charge 嗱就係個負責人啦。The person in charge took us for a walk on the trails outside the camp, while explaining the rules for using the camp。好啦，英文咧就比較簡單啲，使用守則就話 rules of using the camp，OK，the camp。咁啊 explain 就係剛才我講嘅講解啦，係嘛？咁佢話嗰個小徑就係嗰個 trail 啦，營地外即係 outside the camp 嘅意思。The person in charge 就係負責人，有冇問題？咁啊漫步咧，佢就咁講 walk。不過我哋中文嘅漫步咧，就意思比較特別啲嘅。OK， 好啦，咁又係啦，有邊幾個字係你識噶？嗱，上面間咗嗰啲就唔使再間啦。不過我會詞語咁間嘅。嗱，來到係一個詞語，你哋應該識嘅，應該識。嗱，如果你來到都唔識嘅話，哎呀，咁點算啊？而家睇清楚啲啦。有啲同學話，哎呀，你間嗰啲字我而家都唔係好識喎。唔緊要噶，冇所謂，而家學啦，而家學就而家學識咗噶啦，下次你咪識咯，明唔明白？佐治 Sir 教你學一個字啦，嗱，睇住啦，之前我都係咁教噶啦。呢個來字，我就當你唔識個來字啦。你睇下裏邊有啲咩細細隻嘅字喺裏邊先，有兩個人，然之後喺度木嘅中間，所以就係木字中間兩個人夾住，就係來啦。OK， 就係 come 過嚟啦，明唔明白？嗱，如果一啲難嘅字，筆畫多嘅字，就係用呢個方法嚟記住佢噶啦。好啦，另外嗱，人字講咗啦，負責就難啲啦，在字啦，嗱，呢個在字又係你應該要識嘅。仲有外面個外，仲有個的字啦，的字一定要識啦，小字又係要識啦，係嘛？好啦，仲有漫步個步，即係跑步啊、散步啊，就係呢個步啦。好啦，仲有營地嘅地，你又應該要識噶啦噃。仲有使用，或者我哋可以讀做使用都得。好啦，嗱，呢幾個字咧就係呢一句裏邊你要識，應該而家已經要識嘅字嚟噶啦。OK， 好啦，咁當然其他嗰啲咧，其他嗰啲字係咪唔使識啊？唔係，你咪記下咯。
一陣間我都會再用另外一種顏色熒光筆咧 highlight 住今日我哋要認住嘅詞語。好啦，下一句請你跟我讀出聲，讀出聲啦。黃昏時，我們到燒烤場舉行燒烤大會，吃了很多美食。好啦，咩叫黃昏時啊？嗱，你可以跟我讀多次噶。黃昏時，我們到燒烤場舉行燒烤大會，吃了很多美食。好啦，黃昏即係乜嘢啊？黃昏咧，即係就嚟夜晚個天咧，黃黃地、橙橙地色。而家我哋到 UK 啊吓，7點半左右啦，就黃昏噶啦。咁啊，去到大概8點鐘呢個天就真係暗晒嘅。OK 啊，咁啊，我好中意而家呢個咁樣嘅季節啊，因為咧朝頭早嘅時間有陽光嘅時間長啲啊嘛。好啦 ，and then 燒烤場即係 barbecue 咯 ，grilling 啊，又或者可以叫 grill 啦，攞啲嘢食去燒啊，就係燒烤啊，係嘛？咁啊，舉行即係 holding 咯，搞一個燒烤大會，好多美食，即係好多好好食嘅嘢。咁英文係點講嘅咧？嗱，我哋一齊睇下啦。呢度，佢話 at dusk， 即係話佢喺呢一個黃昏就 dusk 喎。We went to barbecue ground to hold a BBQ party and ate a lot of delicious food。美食就係 delicious food。咁佢個舉辦定舉行喺上面講，係啦，舉行咧就係 hold。嗱 hold 唔係淨係用手攞住一樣嘢嘅意思啊，而係舉行一個活動，搞一個活動或者比賽，我哋就叫做 hold 啦，就係舉行嘅意思啦。咁啊 barbecue party、BBQ party 即係嗰個燒烤大會啦 ，barbecue 就係佢嘅長寫啦。OK， 好啦，咁啊嗱，呢一段我哋就讀完啦，又有啲咩字你係應該識嘅咧？噔噔，嗱就係個黃色嘅黃字啊，識唔識呢個字啊？唔識唔緊要啊，而家學啦。佐治 Sir 個 surname 就係黃啦。咩叫 surname 啊？即係我姓黃嘅。OK， 咁所以呢個字咧，我2歲已經識噶啦。OK， 我2歲就識呢個字噶啦。好啦，仲有個時字啦，時間嘅時啦，又係要識噶啦噃。好啦，咁啊，仲有就係舉行個行咧，即係行路個行啫。仲有就係大會啦，嗱，上面有講個大字啊，冇嗱，咁啊大會我哋呢2個字咧都應該要識噶啦。OK， 仲有個吃字啦，個了字啦，很多啦，美食啦，嗱呢幾個字咧，你哋係而家應該要識嘅。如果唔識嘅話，都係嗰句啦，而家認住佢，知唔知道？啊，咁所以咧，哇，咁多字點認啊？努力咪認得到咯，係嘛？擺多啲 effort 落去，努力啲，加油，認住佢，得唔得？仲有一樣嘢就係，嗱，聽住啊吓，我發覺咧好多同學咧，上個禮拜學嘅字，今日就唔記得咗。我明嘅，啲字唔簡單，好難，係嘛？但係佐治 Sir 話俾你聽，一個好好嘅方法，可以幫你記住啲字，聽住啦。就係唔好眨眼望住佢，唔好眨眼。哎呀，我都眨咗好多次眼。好啦，唔好眨眼，眼定定望住嗰個字，然之後就睇清楚佢係咩筆畫咩樣嘅，唔好眨眼。跟住咧就讀出聲啦。譬如話你要認住個會字，你咪會，然之後睇下佢係咩詞語咯。大會，我會，開會，生日會，好啦，會到你呢個字會咗落去個腦裏邊，記住咗啦，然之後眯埋眼，諗下啱啱個字係咩樣嘅 ，OK， 諗下，如果都係唔記得嘅話，再擘大眼望清楚，再會多幾聲，然之後再眯埋眼，諗下嗰個字係咩樣嘅 ，OK。我唔使你識得默書，唔使 dictation，OK， 亦都唔使考試測驗嘅，但係你要記住佢，就用呢種方法，唔係好難嘅啫，個個人都做得到，唔使特別聰明，唔使特別好記性嘅，OK。咁
咁所以啱啱嗱有幾個字咧，我都想你咧就係用呢種方法記一記嘅。嗱，除咗個會字之外啦，睇住啦。嗱，仲有剛才個黃字啦，係嘛？個黃字啊，有啲同學都未識嘅。咁你而家就望住佢啦，黃色個黃色黃，上面係點嘅，中間係點嘅，下邊係點嘅，有咩字黐埋一齊嘅？哦，21填8，呢幾個字係上面係21填8，黃昏黃色，仲有咩黃啊？黃咗字上啦，黃咗字咯，仲有咩黃啊？諗下啲咩詞語就係呢個黃啦，係嘛？咁啊黃到你記住咗啦，眯埋，諗下呢個字係咩樣嘅，明唔明白？好啦，用咁嘅方法咧，相信咧嗰啲字就你點都記得住噶啦，得唔得？明唔明白？嗱，每一個字都係咁樣記翻嚟嘅，每一個字都係咁記翻嚟嘅，所以我哋學中文就係比較特別，因為嗰啲字咧好似圖畫咁噶嘛。明唔明白？同英文唔同，英文咧就係總之都係嗰26個英文字母 spell 出嚟嘅，但係中文就唔同，因為佢係砌埋，好似砌圖咁樣，好似 jigsaw puzzle 咁樣砌下。OK， 咁你要用咁嘅方法嚟到記住佢。好啦，咁啊到 next paragraph。好啦 ，next paragraph 啦，第3段一齊大聲讀出嚟啦。第2天，我們吃過早餐，便在營地內進行各種活動。好啦，停一停。好啦，第2天，我們吃過早餐，便在營地內進行各種活動。好啦，咩意思咧？第2天即係第2日啦，好簡單啫。吃過早餐即係吃完早餐之後 ，OK？ 吃過早餐，咁早餐即係咩？breakfast 咯 ，OK？ 咁啊，在營地內進行各種活動。好啦，咩叫做進行各種活動咧？嗱，首先進行即係去做嗰樣嘢，各種即係唔同種類嘅 different kind，OK？different kinds 啦，應該係話活動即係 activities， 唔同嘅一啲 activities 就係活動啦。咁我哋廣東話口語都係講各種活動。做各種活動咁樣咯，可能就唔會用進行呢一個咁樣嘅詞語，用進行都冇所謂。所以呢一句咧就同 speaking language 係冇乜分別嘅啫。我哋睇下英文點講咯。好啦，第2天就係 the next day we had breakfast and carried out various activities in the camp。好啦，嗱，佢呢一個各種咧就話係 various， 即係不同嘅意思。咁我就認為，如果用 different kinds 咧，就會比較好啲咯嚇。different kinds of activities 咁樣。咁啊嗱，營地即係個 camp 啦 ，OK。咁啊，然之後佢就話便在營地進行。佢呢度就話 carried out 就係佢所講進行嘅意思，明唔明白？咁 breakfast 就係早餐啦，有冇問題？好啦。咁又有幾個字咧，你係應該識嘅。首先，第字啦、2字啦、天字啦，呢3個字你都要識嘅。仲有早上個早字你要識。OK， 正話個行字講咗啦，各種活動，活字同埋個動字你係應該識噶。活動呢個詞語你都要識嘅。好啦，唔識嘅話，咁啊而家就望住佢，然之後喺度讀咯，活動，唔好眨眼，望實佢係咁讀，諗下佢咩意思，諗下佢點樣讀，認住佢嘅樣，睇下佢咩部首。咩叫部首啊？嗱，即係好似呢個活字咁樣，係3點水噶嘛，係嘛？左手邊嗰樣嘢咯，呢個就叫部首啦。有時啲部首就喺上邊嘅，有時啲部首喺下邊嘅。咁呢個咧，呢個就係力字喎。力字部咧就喺嗰邊嘅，好奇怪喎，係嘛？嗱，所以咧認住佢，好似認住啲圖畫咁樣。好啦，下一句一齊讀啦。爸爸教我打小型高爾夫球，媽媽陪我爬繩網。
後來我還去了挑戰攀石牆呢。好啦，停一停啦，喺度啊，呢度點一點啦，喺呢度咚。好啦，爸爸教我打小型高爾夫球。咩叫做小型高爾夫球啊？嗱，呢一句咧，口語同埋書面語係一樣嘅。爸爸教我打小型高爾夫球，一模一樣噶。英文真係 golf， 不過係 mini 版嘅 mini golf， 我諗應該係 mini golf。媽媽就陪我爬繩網，媽媽陪我爬繩網又係 speaking language 係一樣噶。咁咩叫爬繩網啊？即係大家去嗰啲 park 嘅時候咧，咪有啲 net 咧？你可以爬上去嘅，用繩做噶嘛，咪就係爬繩網咯。OK， 好啦，後來我還去了挑戰攀石牆。嗱，呢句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後來即係 after that， 我還去了挑戰，或者跟住啦，我仲去咗挑戰，即係 challenge。OK， 好難嘅嘢我去試下去做，就係挑戰啦。攀石牆，嗱，攀即係爬呢個字特別咯，因為佢呢個字就係用手去到爬嗰啲欄杆啊嘅一個圖畫嚟嘅。OK， 一陣間我解釋俾你聽啦。呢個攀字叫做攀，石牆即係石頭嘅牆，就係圖畫裏邊嗰埲牆上面咧就特登整咗啲一嚿嚿好似石頭咁嘅嘢嘅。我諗你哋都有見過，有時啲 park 都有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揸住嗰啲一嚿嚿嘢，上面有啲咧手指嘅窿嘅手指位嘅粒坑啦。咁揸住嗰啲一嚿嚿嘢爬上去咯。OK， 有時啲 park 就有嘅，不過就好矮一塊板嚟嘅啫。但係如果真係攀石牆嘅運動咧，就成埲牆可能2層樓咁高嘅，3層樓咁高都有嘅，好高噶嚇。咁啊，所以一定要有個安全帶，同埋要戴頭盔咁樣咯。好啦，咁啊嗱，呢個就係攀石牆啦噃。咁啊英文係點㗎？我哋一齊讀下啦噃。嗱 ，from here，好啦。My father taught me how to play miniature golf， 即係話乜嘢啊？小型高爾夫球。嗱，我就咁講 mini golf 啦，但係佢話 miniature golf。And my mother accompanied me in climbing the rope net。OK， 好啦，跟住後邊啦。Later, I even tried to challenge the rock climbing wall。就係攀石牆啦 ，rock climbing wall 就係攀石牆 ，challenge 就係挑戰 ，OK， 跟住咧 later 就係後來啦，我還咧佢就話變成就 I even 喎，好啦，咁啊就係話上邊呢度 climbing the rope net 就係爬繩網，咁啊仲有accompanied 就係話陪住我嘅意思 ，OK， 好啦，咁啊呢度又有啲咩字你要識咧？爸爸同媽媽你係應該要識㗎。仲有個打字啦、高字啦、夫字啦、求字都應該要識噶。OK， 求字都應該要識噶，不過筆畫比較多啲嚇。嗱，媽媽我哋要識啦，係嘛？好啦，仲有就係去字啦，又係要識噶。石頭個石字啦，又係要識嘅啦。呢啲字咧喺呢一句裏邊，你係應該一早要識噶啦，明唔明白？好啦，咁啊到下一句啦，繼續。雖然這項活動難度很高，但我最後都能順利完成，玩得十分盡興。好啦，但是最後我都能順利完成，玩得十分盡興。好啦，咩意思呢？難度很高，即係嗰件事好難做嘅。OK？好 difficult to do so 嘅，咁跟住啦，佢就最後都順利完成，即係話佢係 mission accomplished 咯，即係完成咗嗰件事啊，成功咗啊，玩得十分盡興，盡興即係開心到 over limit 嘅啦，已經明唔明白？好啦，咁我哋睇下英文嘅 version 啦。好啦，呢度佢話 although these activities was very difficult， 雖然這項活動難度很高，好啦。Very difficult 就係難度很高啦。咁啊 ，I was able to complete it successfully in the end。
即係話我最後都能順利完成。In the end 就係最後啊，咁佢嘅英文嘅 sentence 咧就擺咗最就喺呢度嘅，係嘛？好啦，咁 successfully 即係順利完成咯，順利完成嚇，順利完成咧佢就 complete it successfully 即係順利完成啦，得唔得？好啦，最後佢就話 and had a great time。嗱，呢度英文就有啲唔同啊，玩得十分盡興，即係話我玩得非常之高興，非常非常之高興。OK， 我哋可以講 extremely happy 啦。咁但係佢就話 had a great time， 即係有一個好開心嘅時間。如果中文就係咁樣解釋，直接解釋嘅話就係咁解釋。咁所以呢一句仔咧就同上面中文有少少唔同咯，明唔明白？啊，不過講英文嘅方法同講中文有時都唔同嘅，唔一定係直接 translate 出嚟。好啦，咁呢一句裏邊有啲咩詞語我哋要識嘅咧？嗱，剛才個這字，這裏嘅這字，呢個字應該要識噶啦。咁啊，仲有就係很字講咗啦，最後都好啦，完成呢兩個字咧應該要識噶。仲有就係個玩字啦，個玩字。好啦，仲有十分，嗱，呢幾個字咧都係呢一句裏邊你應該一早已經要識噶啦，得唔得啊？好啦，到最後一句啦喎，嗱，跟我讀埋佢啦。這兩天真是過得既開心又刺激啊！好啦，可以讀多次。這兩天真是過得既開心又刺激啊！好啦，咩叫既開心又刺激呢？即係唔止開心咁簡單，仲有刺激嘅感覺，明唔明白？好啦，嗱，咁呢一句咧又係啦 ，speaking language 同埋 writing language 係差唔多嘅啫，即係話呢兩日啊，真係過得既開心又刺激啦，就係咁嘅意思。好啦，咁英文嘅 version 就好簡單啦。佢話 These 2 days have been very， 唔係 very 喎，佢 have been really fun and exciting。OK， 開心佢就唔係 happy 喎，佢話 really fun。OK， 真是咧就真係 really 嘅意思啦，明唔明白？Exciting 就係刺激啦。好啦，咁啊最後呢一句咧，又有幾個字你係應該要識嘅。上面有冇間過個是字啊？上面竟然冇出現過個是字喎。嗱，個是字咧你應該要識嘅，得唔得？仲有開心你係要識嘅，仲有個又字你係要識嘅。嗱，呢幾個字咧就係呢一句裏邊你係應該之前有學過已經識噶啦。嗱，所以呢一篇文章如果冇佐治 Sir 陪你一齊讀嘅話咧，一半半啦 ，OK， 一半嘅你識，一半嘅你唔識，係咪？嗱，下邊咧就有幾個新嘅字，都幾複雜嘅嚇。咁我咧就一陣間教你點樣寫一寫幾難下嘅呢幾個字。咁而且留意一下咧點樣認住佢。不過咧我哋答咗啲問題先喎 ，OK？ 嗱，答咗第一題啦噃。好啦。First question 啦噃，嗱，佢就話根據文章內容，負責人的主要工作是什麼 ？A. 準備食物，佢有冇啊 ？B. 指引方向 C. 駕駛車輛，即係揸車 OK？D 啦，說明營地守則，有冇做呢樣嘢？好啦，佢有做過啲乜嘢？就係佢嘅工作啦。大家諗下啦，我俾好簡單嘅5 seconds。好啦，夠鐘啦噃，咁我想問下，究竟係邊一個係佢嘅工作啊？說明營地守則啊，係嘛？記唔記得先？好啦，咁啊到第二啦，噔噔，我哋睇下第二題啦。下列哪一項不是我們在第二天進行的活動？唔係第二日進行嘅活動，有燒烤啦、攀繩網、爬繩網、攀石牆同埋打高爾夫球。邊個唔係第二日進行嘅？嗱，有啲係第一日進行嘅，有啲係第二日進行，你要搞清楚喎。好啦，係燒烤，燒烤係第一日做噶嘛，記唔記得？好啦，咁啊嗱，我剛才咧咪話教你個攀字嘅，
嗱，個攀字好特別，首先要攀，我哋就要有個架先嘅。嗱，所以個架，嗱，我哋喺 garden 都有呢啲架噶嘛。咁呢架用咩做噶？兩邊用條木咧嚟到棟住佢，係嘛？呢邊一條木，呢邊一條木，咁咪有個架啦，係咪？咁啊攤大隻手啦，所以就有個大字，扁扁地嘅。攤大隻手，所以又有個手字，係嘛？攤大隻手走去爬呢個咁樣嘅架咧，就係個攀字啦，攀。好啦，咁我都講下個爬字啦。嗱，呢一個咧係個爪字嚟噶。爬咧就唔係淨係人先至爬嘅，可能啲狗啊、貓啊都會爬噶，所以用個爪嚟到爬咯，係嘛？呢個係爪，呢個爪就真係一隻爪啊！嗰啲貓貓狗狗啲爪啊，係嘛？當然仲有好多動物都有爪噶啦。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佢個音，就係個巴字嘅音。所以有啲字咧，佢裏邊嘅內容咧係同佢讀音有關係。有啲字咧就同佢個意思係有關係，譬如話部首嘅話就同佢意思有關係啦。嗱，例如大家睇下燒烤呢兩個字，佢係乜嘢部首噶？部首即係話呢個左手邊嘅東西，兩個都係火字嘅，火字部啊，我哋叫做係嘛？嗱，所以有陣時一個字咧就係用咗佢嘅聲音嚟到組成嘅字，有時嘅部首就係同佢意思有關係。嗱，呢一方面咧，我哋再喺研究一啲新學嘅字嘅時候咧，再同大家一齊講啦吓。好啦，第三題啦，我們在度假村逗留了多少天？好啦，呢一句如果係廣東話，即係話佢哋喺嗰度留咗幾多日？佢哋喺度假村留咗幾多日啊？好啦，1天、2天、3天、4天，答案咧係2天。因為我哋見到有第2日，第一日做一樣嘢，第二日做一樣嘢，咁即係2天啦。明唔明白？唔係瞓咗2晚先叫2天嘅吓。好啦，第4呢一題咧就問你自己嘅，佢就話你認為哪項活動令我印象最深刻？呢個我咧係作者喎，文章裏邊嗰個我喎。OK， 試簡單說明，佢而家問緊你文章裏邊嗰個我，唔係你自己嗱，所以你覺得嗰個作者佢最中意邊一種活動啊？個作者最中意邊一種嘅活動啊？最中意做邊一樣嘢？攀石牆咯，點解啊？因為佢覺得好盡興啊！嗱，呢一句咧，我就寫出嚟俾你，咁你可以慢慢寫，因為都幾長嘅。聽住啦，攀石牆，逗號，因為開引號，我閂引號，覺得十分盡興，句號。呢件事佢玩得好盡興啊嘛，玩得啦，唔好話覺得啦吓。嗱，我寫個10字啦。然之後就改翻呢個啦，就係玩得很盡興啦。OK， 玩得很盡興。咁呢一句咧，你慢慢寫，你可以一陣間落咗堂先至再慢慢寫，因為咧都有成10個字要寫噶，得唔得？嗱，而家唔使心急啊吓，等我咧教一教你下邊嗰啲字先，得唔得？好啦 ，OK 啦話，好啦，咁我哋咧睇一睇啦。首先就係舉行，英文就係 hold，OK， 好啦，咁啊舉呢個字點記咧？首先佢係上邊同下邊結構嘅，上邊其實係一個字嚟噶，上邊係與，你與我嗰個與，咁你與我嗰個與又點記啊？又分開咗左中右3樣嘢噶，嗱，中間咧就好似有個5字咁樣嘅，係嘛？跟住呢度有一棟咁樣嘅。好啦，跟住咧再寫呢邊啦，一撇仔，一小棟，中間2橫，然之後呢度又係啦，好似個7字咁樣，然之後中間有少少2橫，好啦，跟住中間咧就一條橫線穿過晒 ，OK， 貼住嘅啊，好似佢哋嘅地下咁樣貼住嘅吓，咁跟住咧就呢度一條長撇，呢度一條長捺，中間咧就橫橫棟，
嗱，呢個字唔容易嘅，不過如果你寫得出冇錯嘅話咧，咁咪代表你叻咯，明唔明白？好啦，咁行字我就唔講啦，因為好簡單嘅啫。咁仲有就係挑戰。嗱，挑大家見唔見到啊？佢係咩部首噶？呢個叫做剔手邊，將個手字變成個部首就係剔手邊啦。所以同手有關嘅動作咧，通常都係剔手邊。咁隔離係個咩字啊？隔離咧就係讀做笑，笑。所以呢個字就係剔手邊，跟住再加個笑字嘅讀音，所以佢嘅讀音咧加埋一齊就係挑。OK， 好啦，咁到呢個字啦，就叫做戰，戰鬥嗰個戰，戰鬥個戰。OK， 咁又係左邊同右邊分別嘅。嗱，我哋睇咗咧呢一邊先啦，呢一邊咧係歌字嚟嘅，個我字又有呢一邊，爪字又有呢一邊，係嘛？嗱，呢個係歌字。咁到左邊呢嚿嘢啦，呢個係咩字嚟噶？係個單字啊！單係咩單啊？單數咯 ，odd number 嗰個單，明唔明白？兩個口下邊加個田，再加個十字。嗱，所以呢啲字咧，只要你拆開佢一嚿嚿嘅話咧，佢唔係好難嘅啫。咁你自己寫一次啦。好啦，咁仲有個盡興。好啦，嗱，個興字係咪同個舉字有啲似啊？有少少似啦，但係中間呢嚿嘢唔同咗，同埋冇咗呢嚿嘢。所以呢個字同個盡興個興字同個舉字有少少似，咁當然呢兩撇就變咗做兩點啦，係咪？咁你可以用咁嘅方法嚟認住佢咧。嗱，呢個興字嘅話咧，高興個興就係用個同字擺喺中間嘅，同學個同。好啦，咁我講下個盡字啦。如果就咁睇上邊嘅話，呢個字有啲似咩啊？有啲似一本書個書字，係嘛？但係你要記住。佢呢度得一橫嘅啫，中間咧就唔同晒噶咯。即係話一本書，我哋切開一半，下邊嗰個日字唔要啦，變咗做1、2、3、4四點，同埋有個皿字。呢個嘢叫做皿，器皿個皿，即係用嚟裝嘢嗰啲盤啊。所以呢個東西咧都係由盤嘅圖畫變成嘅。係啊，一個盤啊。OK， 就係個皿字啦。好啦，咁到嗱，你自己試下寫一寫啦吓。到下邊啦，刺激。嗱，刺字就比較簡單啦，左邊同右邊嘅結構。呢度就一個長嘅木字，中間咧就加多半個口，隔籬咧就一個短動，再加個長動一勾，好似把刀咁樣嘅。好啦，到激字啦，個激字就多咯。激字首先係3點水，中間咧就係個白字加個方字，大家見唔見到啊？嗱，我之前應該有教過呢個字噶。好啦，白字加個方字。而最後呢邊咧係個之字，嗱，呢嚿嘢成日都見到嘅，不過佢唔會一個字出現嘅，呢個嘢讀做之，咁樣咯，1、2、3、4，成日見到呢嚿嘢噶，放學個放字又有佢，係嘛？咁所以咧呢個讀做之，所以3點水呢個白字呢個方字加個之字就係個激字啦。咁好特別啦，佢英文叫做 stimulate， 係嘛？咁但係咧通常我哋都係講exciting 就得噶啦 ，OK？好啦，咁呢幾個字咧都解釋咗俾你聽啦，咁你自己試下寫。嗱，你要記住，要試係難做噶，但係點都要試。試完之後，咦，原來搞得到嘅喎，寫得到嘅喎，你做得到嘅喎，係嘛？咁咪變得唔難咯，咁咪證明你叻咯，知唔知道？嗱，就好似學單車啊，學游水咁樣，未識嘅時候你梗係覺得好難噶，但係你識咗之後，你會覺得佢容易咯。明唔明白？嗱，中文都係一樣，你而家就覺得佢好難，但係你寫完之後，咦，原來我做得到㗎喎，試下啦。好啦，噔噔，最後一樣都係 translation 嘅一啲 matching 咁你可以將 ABCD 寫落個括號裏邊，英文我就唔同你一齊讀啦，我只會同你一齊讀呢啲中文。OK， 好啦，咁第一啦，迪士尼樂園裏的機動遊戲真是太刺激了。迪士尼樂園係咩嚟㗎？機動遊戲即係乜嘢啊？知唔知咩啊？過山車啊嗰啲啦，係嘛？好啦，咁第二啦，你可以跟我讀㗎喎。
我們參加了學校舉行的復活節活動。復活節啦，你哋有冇活動嘅？我們參加了學校舉行的復活節活動。好啦，第三，今年的生日派對，派對即係 party 啦。今年的生日派對，我玩得非常盡興。今年的生日派對，我玩得非常盡興。好啦，第四，連續跳繩500次是一個高難度挑戰。跳繩 skipping 啊，係嘛？有冇人可以跳到500 times skipping 啊？佐治 Sir 咯，我可以噶，不過係30 years ago 30年前就得。連續跳500次，而家我腳都行路都行唔到啦，係咪有病咁樣？咁真係一個好高難度嘅挑戰嚟嘅 ，OK 啊 ，very difficult 嘅吓。好啦，咁你自己試下睇下下邊邊一句係同呢個中文係 matching 嘅，得唔得？好啦，咁啊辛苦晒各位啦，今日呢個 program 呢個節目咧真係好長時間，係嘛？咁啊，咦，好多人都繼續聽到，好專心，非常之好啊吓，叻仔叻女。咁啊嗱，做好佢，然之後交俾我，慢慢做，唔使咁急嘅，唔使咁心嘅，慢慢做 ，OK？咁總之咧就係下一次上堂之前交俾我，得唔得？好啦，咁我哋今堂咧就嚟到呢度啦，辛苦晒，拜。